韓國人氣女星尹恩惠嚟咗香港出席品牌嘅剪彩活動，個個外國明星嚟到香港都一定做啲例行公事㗎啦。係乜嘢？咪行街 shopping 咯。當然尹恩惠都唔例外啦。佢嚟咗香港冇幾耐啫，就俾我哋嘅追蹤部隊發現，帶住多名助手出擊啦。現場所見，佢戴帽又戴黑超。講真啦，本嚟唔知你係明星嘅，見到你咁嘅樣都望多兩眼啦。咁都算啦，人哋就行街買衫嘅，佢就行街買頸巾喎。嗱，買頸巾本嚟好正常嘅啫，但係佢一買完就攞條頸巾嚟包到自己實一實。最後當佢發現有記者在場嗰陣，竟然就即刻衝出間鋪頭，係咁跑，係咁跑。嗱，佢啲助手呢就真係唔讚佢哋專業都唔得啊！一路跑嘅時候，仲識得用個袋幫阿尹恩惠遮住個樣喎。跑下跑下，佢哋終於跑到去太平門度走出商場啦。其實行下街啫，又唔係做錯嘢，使唔使又遮又跑啊？